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 Julia C，歡迎嚟到408 Home and Loan。又到6號啦，咁我哋咧就按照慣例咧就講下我哋灣區綠苑嗰個房地產嘅市場嘅走勢。咁咧就資料咧就從 Redfin 嗰度攞翻嚟嘅。咁我哋講下新出嘅 new listing 啦，所有嘅 inventory 啦，pending sale 同埋個價錢嘅。咁如果你一路有 follow 我哋嘅話，你好清楚我哋灣區綠苑嗰個房地產嘅市場嘅走勢係點樣噶啦。首先咧就睇下 Alameda County，咁你睇到嘅資料咧就係 up to 月尾噶啦，12月底噶啦。咁呢條藍色呢條線咧就係2025年嘅，紅色咧就2023年嘅，黃色咧就係2024年嘅。嗱喺 Alameda County 咧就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喺年初咧都係比前2年高嘅，都係到5月中都仲係inventory 即係新出嘅 listing 咧都係多嘅。咁後嚟咧就同2024、2023年咧就差唔多啦。咁我哋睇下所有嘅 inventory 剩翻嘅未賣出嘅成年咁嚟睇咧。我哋嘅 inventory 咧都係一年以嚟咧都係比前2年高嘅 inventory 到年尾咧都係接近2024年嗰個 inventory 嘅咁我哋再睇下個 pending sale 咧，即係已經seller 已經接受咗 offer，等緊 buyer closing 嘅，咁可以睇得出即係依家嘅市場嗰個需求係點樣嘅。咁你睇得到嘅2025年咧，成年嚟咧都係。pending sale 咧，即係嗰個 demand 都唔錯嘅，年初一路到3月都唔錯嘅，咁之後咧又到6月嗰個時候咧有幾個禮拜咧又唔錯嘅，但係依家年尾咧就係比前2年咧都係差咗啦，即係嗰個對比同期嚟講，所以嗰個需求咧係差咗嘅，到咗年尾嘅話就，咁我哋最後睇下價錢係點樣啦，咁前咧就。你睇呢條藍色線咧，就係2025年啦。普遍嚟講咧，我哋成大半年都係比2024年咧係比黃色呢條線咧係差嘅。咁咧就係到年尾咧就仲差啲添。咁係只有年初好短嘅時間係2月2月至3月，即係1個月時間咧係稍為好過舊年嘅，同埋咧10月份。又係2、3個禮拜咧，又係好過舊年嘅。如果唔係咧，大部分時間個價錢咧都係差過舊年，但係咧都比2023年好啲嘅。年初就依家咧就年尾咧就已經再跌比舊年同期已經跌咗5%啦。咁再嚟睇下Contra Costa 又點樣咧？Contra Costa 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亦都係年初咧，亦都係比較多。咁到年尾咧就跟住同嗰前2年都差唔多。咁所有嘅 active inventory 咧，again 都係好似 Alameda 一樣，成年個 inventory 咧都係比前2年多嘅。咁個需求嘅 demand 咧，亦都係年初咧係唔錯嘅，1月一啊直到6月都係比舊年2年好嘅。咁之後咧就同前嗰2年差唔多，咁亦都係到8月至10月有2個月時間咧，亦都係稍為比舊年同期咧就係好啲嘅。咁依家咧就係差過前2年噶啦。跟住咧，我哋再睇下嗰個價錢。誒，價錢咧就係成年咧就基本上，除咗2月份1個月，2月至3月初，即係2月成個月咧就好啲之外咧，基本上都係差過舊年噶啦。所以今年個價錢係比舊年係差咗噶啦。喺Contra Costa。跟住睇 Marin County，Marin County 年初到大半年到5月份，甚至6月嗰個 inventory new listing 咧都係多嘅。之後咧就前同2年差唔多，即係嗰個差唔多同其他嗰2個 county 都差唔多，只不過咧就係即係嗰個時間嘅問題，即係 shift 咗少少嘅。咁再睇下 active inventory 咧就稍為比前2年咧真係高到年尾咧就跌翻落嚟，咁即係同 Alameda 同埋 Contra Costa 都係類似咁嘅 story 啦。pending sale 咧亦都係前半年咧就係唔錯嘅，到6月8號都唔錯嘅。咁咧就有一段時間6月至
8月咧係差，但係咧8月中到11月咧又好翻舊年嘅，所以Marin County 嗰個 pending sale 稍為比其他嗰兩個 county 咧就稍為好啲，係只係7月份嗰個時候差啲之外，同埋依家年尾差啲之外咧，成年咧都係比前2年唔錯嘅。咁啊，再睇下個價錢。價錢咧就開頭咧就係差過舊年嘅，咁基本上即係同舊年一上一落咁都唔係相差好遠。普遍嚟講咧，價錢除咗係6月份嗰一段時間咧就稍微高啲之外咧，就成年都係比較差嘅。所以總體嚟講，成年咧係比前2024年咧係差嘅。跟住睇三藩市，三藩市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同前2年都差唔多啊，貼住啊。咁依家咧就喺 between 2024同埋2023年之間。咁所有嘅 inventory 咧，亦都係前半年咧，亦都係差唔多同舊年。咁但係咧後半年咧就差晒啦啊！嗰個 inventory 咧 drop 得好犀利。咁所有嘅 pending sale 係點樣咧？pending sale 三藩市普遍咧，都好過舊年嘅，年初又好啦，係只有好短嘅時間，係3月嗰段時間係差啲之外，成年咧都係 pending sale 係比舊年係好嘅。咁最後咧睇下 sales price，sales price 咧就喺4月至7月之間咧係好過舊年，其他咧都係麻麻地。咁依家到年尾咧反而又好過舊年嘅。咁三藩市就咁啦。跟住睇 Summertown new listing 咧就亦都係同其他 county 一樣，喺5月初之前佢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即係比較多嘅。咁inventory 普遍嚟講亦都係開頭半年啦，到7月份咧，inventory 都係好過舊年2年嘅，依家咧就差咗啦。所以 Summertown 嘅 inventory 其實係比舊年同期前2年咧都係少咗嘅。個 pending sale 咧就係最差嘅時候咧就係3月啊，3月份至3月成個月啦，都係比舊年差嘅，其他咧都唔錯嘅啊。咁依家到11月、12月咧又係差過舊年嘅。咁最後咧就睇下價錢喺 Summertown overall 個價錢咧就係成年嚟講咧即係。比舊年咧都係偏差少少啦。舊年咧就你睇呢個黃色呢個，舊年衝得好犀利，咁今年最高咧都已經達唔到佢舊年嘅高位啦。咁所以依家翻去呢個價錢咧係已經係差唔多係翻去1月尾2月初嗰個價錢啦。最後睇南灣Santa Clara 咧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就係普遍咧都係差過舊年嘅，係只有年初到4月份嗰個時候咧inventory new listing 係比較多之外，咁active listing 咧成年嚟講咧都係高嘅，一直到9月份開始就跌咗落嚟啦inventory。咁我哋再睇下 pending sale，pending sale 咧就開頭咧就係到3月初、2月尾、3月初咧都係唔錯嘅。咁之後咧就係比舊年同期咧都係差咗啲嘅。咁最後睇下個價錢咧成年嚟講反而咧好過舊年啊。嗱，最高峰嗰時候咧都高過舊年，所以普遍嚟講係比舊年高嘅，係到11月之後咧就係差過舊年，但係依家又有趨勢 pick up 翻少少嚇。呢個咧就係 Santa Clara 嘅 median price 啦。咁咧咁我哋到20號咧就攞我哋灣區26個城市嗰個房地產嘅市場再同大家更新下。咁千祈唔好錯過啦喎。咁下次見啦。拜拜。